可能呢20-30首歌係一個新嘅歌帶俾教會。每次敬拜可能你帶4首歌、5首歌，最多6首歌。最好唔好全部都新歌啦，可能最好係就好啦。究竟引入幾多新嘅詩歌，同埋點樣去做個教學？有冇個鋪排 ？A 指令、B 指令、C 指令，跟住 D 指令冇溝通嘅，各自揀成個月唱咗20首唔同嘅歌啦。咁係咪對一個教會係好咯？有冇留意喺歌書2.0裏邊其實 involve 咗幾多首歌呢？有幾多首歌呢？其實裏邊冇獎問答遊戲，我目標好想接近以前某啲基督教學校佢都會係規定啲學生要買嗰本。如果你睇傳道詩集可能400首咯，不過雖然呢嗰本詩集400首，其實實際上你冇唱400首嘅。教會都盡量想推廣用粵語去敬拜，咁但係有時無奈就係嗰個音順唔順會穩，但係要自己撞咯。咁啊 Alice 頭先講嗰樣嘢呢，我整歌書就真係會諗下啊，究竟第一版、第二版、第三版點樣會比較統一啦？其實而家我哋面對緊敬拜揀歌嘅問題就係嘅好難去統一嘅，就係用一本生命聖詩我就應付晒所有崇拜啦。我諗都翻唔到嗰個年代噶啦。其實每一間教會都需要有一個 database 嘅，其實好簡單啫嘛。你教會有啲咩歌，其實你都要講出嚟。某程度上一定係管理啦。咁不過當然啦，管理嘅背後呢一輯嘅歌點可以幫到會眾，同埋究竟我哋教會嘅侍奉人員佢哋嘅能力配搭上邊係點樣呢？我哋個討論就唔係講話咩歌先係好，咩歌先係唔好。我哋唔係一個藝術性嘅角度去睇，甚至可能唔係神學性啊，舊歌就好，新歌就唔好，或者新歌先好，舊歌唔好。我哋係用一個咧合適性去講啦，配合教會嘅文化啦。咁我相信呢個歌書2.0將會喺每一間教會有唔同嘅 version 出現。咁我知道有啲弟兄姊妹咧，就算教會唔做咧，佢自己都會做嘅。其實我已經好多年前知道有咁嘅弟兄姊妹㗎啦。有朝一日教會需要個 database 時候嘅嗰個弟兄姊妹咧，佢就能夠將佢可能累積咗8年、10年呢個 database 咧，我就雖然話好似用咗半年嘅時間去編輯啫，大家都唔會相信我呢半年裏面揾啲歌噶嘛，因為有啲歌係做咗成10幾20年嘅啦。其實真係要時間噶嘛。咁既然需要時間嘅嘢咧，越早做就會越快成功咯。Tony Sir 講嗰度咧，我唔知會唔會差太遠，我試下傾啫。講到嗰即係話可能呢20-30首歌係一個新嘅歌帶俾教會。每次敬拜可能你帶4首歌、5首歌，最多6首歌。最好唔好全部都新歌啦，可能最好係極其量2首就好啦。究竟引入幾多新嘅詩歌，同埋點樣去做個教學？有冇個鋪排 ？A 指令、B 指令、C 指令，跟住 D 指令冇溝通嘅，各自揀成個月唱咗20首唔同嘅歌啦。咁係咪對一個教會係好咧？我唔覺得係啊，我覺得應該有啲重複。有冇留意喺歌書2.0裏邊其實 involve 咗幾多首歌呢？有幾多首歌呢？其實裏邊冇獎問答遊戲，我目標好想接近以前，即係以前嗰啲歌書呢，佢講緊啊一本書應該，如果我哋以前譬如話校園頌先算啦，唔知大家知唔知咩校園頌啦？就係中學生頌讚啦，有時某啲基督教學校佢都會係規定啲學生要買。其實呢度有200首歌嘅。OK， 你淨係睇呢個目錄啦，喺上面先啦，上面就係譯詞嚟噶嘛。其實譯詞嗰度大概係40首，即係由雲上太陽去到尋回是你聲音，呢度係40首。但係同時間呢，我係將2020年嗰本呢嘅歌書嘅和原曲擺埋落去噶嘛。60首係Tony 嘅少少嘅作品啦。OK， 好，但係你唔好忘記，仲有呢啲喎。即係話曲目呢，其實呢係你用你嘅方法去處理啦。即係有啲你未買歌譜，你可以有個方法。嗱，呢個少少教學啦，俾大家可以呢。如果真係教會要管理，你可以係有啲係未買，教會弟兄姊妹用先，你俾錢買又得。有啲係你知道，某幾個機構我都係應該都會用噶啦，就俾個機構又得。其實機構嘅作品呢，呢度呢都有，仲有呢啲下邊呢啲喎。呢啲都係嘅喎，唔好 ignore 咗佢哋喎。嚟埋呢啲咧，機構嗰度應該60首咁上下原創作品。好，仲有版噶嘛？譯詞嗱，當然啦，譯詞同埋機構作品咧，你就唔可以問我攞譜啦，因為唔係我嘅作品，我真係一定絕對唔可以俾大家啦。咁
咁但係最終喺裏邊 involve 嘅歌都係你可以喺崇拜裏邊揀噶嘛，所以其實咧裏邊係有200首。如果你睇傳統詩集，可能400首咯。不過雖然咧嗰本詩集400首，其實實際上你冇唱400首嘅。如果邊位弟兄姊妹你以前唱開傳統詩歌，你話我400首都唱過嘅教會，教人講法就係、其實我哋係需要幾多首歌呢？假設未來5年。我哋堂會疫情開始就做一個咁嘅記錄，但係就冇做分析嘅做記錄，即係每個主領做咗啲咩歌啊。咁相對地就冇乜點重複嘅，因為大家嗰個處理或者嗰個 style 唔同。咁有人就好習慣揾讚美之泉啊，有人就五湖四海咁樣攞啊，咁就都係好嘅，有個咁嘅記錄。今日提醒翻可以做個分析啦。但係嗰個記錄即係你每個禮拜做就係輕期好多，好過你年尾先做咯。我都認同嘅，即係我嗰陣時學敬拜都唔建議你帶咁多首新歌嘅，但係有陣時又未必用得翻下一個禮拜，可能會隔咗3個禮拜或者下一個月先會再重新再俾人用咯。咁所以我哋都有試過出現過2首或者3首新歌，嗰次就個氣氛就唔好嘅，因為會眾唔識啊嘛，你幾落力唱佢都唔 get 到投入到嘅。咁所以如果你用一啲半新不舊，都係差啲嘅，即係好似有啲好熟加一隻新歌，或者甚至乎2隻極其量。咁所以呢個比例我哋會喺我哋嘅經驗裏邊咧，就覺得係會比較理想啲嘅。開頭唱咗新歌先，跟住後面咪越唱越熱烈啦，因為後邊嗰啲熟歌嘛，可以咁樣去諗嘅。呢個係一個提議，不過通常我哋就冇咁嘅考慮嘅，我哋係照翻嗰個流程嗰個諗法啦。可能一開始就開心熱烈，然後就慢慢沉澱去默想祈禱，跟住最後如果容許嘅就銜接翻講道嘅內容，或者就係一個傾向於一個堅定信仰嘅做一個總結，跟住然後就去到講道咁樣。我哋嗰邊嘅情況就係，如果最尾嗰首歌係回應嗰首歌，係仲係好三面口嘅話咧，我哋會喺聚會嘅好開頭就一係就 background music 播住啦，好似聽住咁樣。咁隔咗個聚會1個鐘後，可能先至再唱嘅時候，已經係第2次。有少少係要俾大家有教學嘅，都係，因為如果唔係，最慘就最後冇人跟住唱得台上嘅唱，其實就唔理想咯。不過我哋嘅經驗咧，如果喺之前做 background music 播咧，可能我哋太想 talking， 即係你有你播，佢哋有佢哋喺度傾偈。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出嚟帶唱咧，就會好啲，即係帶地先去唱一次就會好啲。即係如果純粹有播揾個 YouTube 片嚟播，就未必達到你想教弟兄姊妹去學一隻新歌個目的。其實過去嗰1年都有記錄，不過我哋就唔係記錄現代敬拜詩歌嗰 part， 因為我哋都有個習慣，又會唱舊嘅傳統詩歌，咁所以我哋就記錄咗過去嗰1年舊嘅傳統詩歌揀咗咩歌同埋唱咗幾多次數啦。咁係為咩呢？為咗因為我哋都有新嘅詩琴，而新嘅詩琴培訓佢亦都係有個 syllabus 啦，咁我哋就變咗唔會好似放題式成本幾百首咁樣去彈。可能淨係最常唱嘅呢20首就俾個 syllabus 佢去咁樣去練，咁所以我哋做嘅用意就係為咗咁樣，咁就係用翻喺詩琴培訓嗰度。咁聽完頭先 Tony Sir 嘅呼籲，可能現代詩歌敬拜嗰度都需要去記錄嗰個使用情況，課年尾再有機會再檢討嘅時候，點可以唔同嘅隊伍、唔同嘅主領出場嘅時候，有冇嗰個互補性啊，或者係有個默契咧？少少咧，即係未必係個指引或者好硬嘅規條，但係都係可以見到唔同嘅圖畫。因為有時人嘅印象係會有偏差嘅，記可能會有偏差，但係事實就係事實啦，所以要靠每個禮拜記錄。我以前都喺牧會嘅時候，我哋有個音樂小組嘅，我哋都會有啲建議。不過呢啲其實好難規限嘅，即係好似 Owen 頭先所講，下個禮拜有起碼今個禮拜有5首用嗰度。其實呢樣嘢又睇下個禮拜預備啲咩嘅。最基本雲端係好簡單，大家將嘢擺上去啫。總之大家 share 嗰條 link log in 咗先 authorize 擺上去嘅，做多一步啫。我而家就算帶青年敬拜隊呢，我都叫佢哋喺個 WhatsApp 群組嗰個描述度，今次揀呢4首歌啦 update 落去。如果係重複嘅，我就喺原本嗰首歌度，譬如上次係1嘅，今次變咗2咯。咁佢望住嗰個 code list 都知道，呢首歌過往1年裏邊已經唱咗10次啦咁樣。
佢咪自己考慮咯。可能嗰首歌真係值得唱第11次呢。即係其實呢樣嘢你好難，亦都唔應該去規限嘅喎。只不過就係我哋冇呢個資訊，純粹憑印象就係、是、呢首歌好似唱過好多次。我講個少少都幾有趣嘅事俾大家去聽一聽，即係當即係我唔 mention 邊間教會啦。我有時有啲同學咧會同我講嘅，唉，主席又揀咗啲歌我都唔識㗎啦。跟住我又問佢，呢首歌係咪新歌嚟㗎？跟住個主席話唱過㗎啦，以前好熟㗎啦咁樣。跟住我心諗，你係咪啱啱返教會啊？其實你返教會之前佢成日唱㗎，唔係㗎，我返咗10幾年教會㗎，但我冇印象呢首歌唱過喎咁樣。你係咪成日唔返教會啫？但係唔係喎，成日都返教會崇拜㗎喎。即係我講呢個呢，唔係想取笑佢哋啊，而係你冇記錄嘅時候，其實要過得憑印象嘅話，可能其實嗰個弟兄其實佢都冇錯嘅，其實可能佢喺團契唱，佢唔係喺崇拜唱，因為佢兩個唔同年代㗎嘛。亦都有可能呢，佢真係20年前唱。呢個後生啲嗰個呢，佢20年前真係未返教會。你冇記錄就係冇得拗喎，呢啲嘢個個都係憑印象。但係呢件事就係永遠都係出咗兩代之間話，呢首歌好熟嘅咧，我哋成日唱嘅咁樣嚇。明明嗰個後生嗰個已經返10幾年教會，佢真係唔識嘅喎咁樣，唔止一次喎，唔止一首歌喎，好多首喎。其實有教會真係做緊嘅，其實唔係真係咁難嘅。我哋做多一步啦，甚或同幹事傾一傾啦，不如幹事你每個禮拜幫我哋 update 一樣嘢啊，做多樣嘢啊。嗱，你有冇尋佢同意啦？佢唔係淨係 update 你部門嘅，可能佢樣嘢都要 update 嘅時候，又要團契出席，又要 update 咁樣，總好過你一年叫佢做一次咯。我哋真係要傾版權啊，你要幫我哋執啊。咁我諗佢都會寧願揀前者嘅。其實都唔單止係音樂事工嘅，其他都應該係要做呢樣嘢。只不過音樂太多選擇啊，其實因為 YouTube 太多選擇，所以更加需要管理。如果唔係就變咗浪費咗資源啦。我哋近期咧教會唱一首歌啦，大嘅時候咧就發現會眾唱嘅版本咧就同敬拜隊睇五線譜嘅時候咧個拍子上係有啲唔同嘅喎。佢哋有討論過究竟係跟五線譜定跟翻會眾一向唱嘅版本。去到崇拜嘅時候咧，嗰幾個位咧就真係台上有台上唱，會眾有會眾唱咁樣。會唔會係因為當初一開頭嗰隊大嘅敬拜隊唱嘅時候，個節奏唔同咗，導致之後會眾就係跟翻最開初個節奏咁樣咧？多謝你啊，冇問題啊！你唔會出樣又唔會出教會名咧，我都唔知你教會發生咩事。好 common 喎，間接反映到就係咧，即使有一份譜啦，我當大家係某一次唱得好精準，直情 demo 級㗎啦，咁我都相信會眾都有會眾嘅領袖嘅，真係領袖嚟嘅。有句咁樣嘅講法嘅就係咧，大家都啱嘅嘢就係啱㗎啦，好似音樂上係錯嘅，但係會眾又唱得好投入喎，即係又唔係屈服喺會眾嘅。當然我哋都有試過有一兩首詩歌咧，我哋能夠力挽狂瀾嘅。用嗰個曲嚟到彈咧，其實都幾配合而家嗰個嘅教會斷層啦，甚至乎係司琴啦。咁我哋呢啲翻咗幾廿年嗰啲咧，真係冇辦法啦，幫手侍奉。但係咧，如果由零開始去學到去8級，未必係容許。咁所以通常嗰啲教我哋學嚟到去彈奏咧，都係有相當程度嘅幫助。係。咁啊 Cherry 就幫我宣傳埋我嘅教學添啦，多謝你啦。因為我自己喺個教學嘅過程裏邊咧，我發現一個好重要嘅位就係教學一定要有教材啦。我嘅教學裏邊咧係會俾啲同學咧係會睇五線譜嘅，即係唔會第一堂去到最尾都係睇 chord 嘅，因為我覺得五線譜都係有基礎，但係就唔係雙手五線譜咯。其實真係因應翻個需要，同埋好實際地，我俾一個雙手五線譜叫你練呢，其實可能你都會好困難。最尾個需要係要靈活去做嘅時候呢，其實反而係一啲方法。恩典，主基督的恩典，永永遠信實，在你中不缺乏。我信靠你每日更新。